接力賽咧，就希望可以爭取到頭3嘅成績咯，為港爭光。我就希望做到最好啦，有幾前得咁前啊！希望喺呢個巴林嘅大舞台上面，可以站喺呢個頒獎台上面拎獎啦，為香港拎一塊獎牌。好開心啦，可以實現翻神燈嘅願望啦！真係好開心，因為冇諗過會攞到銅牌。我覺得3項裏邊個跑步做得較為好，特別想多謝 Bosco 啦。雖然佢前日炒咗車啊，但係都堅持出賽嚟成全呢個團隊。我前幾日就炒咗車，但係咧我今日咧個狀態就非常滿意嘅，因為追到前邊頭嗰幾名個距離係近咗嘅，我都非常滿意啊！我都係第一次參加呢個咁大型嘅比賽啦，咁都係有少少壓力嘅比賽前，因為見到大家嘅實力都好勁啦，咁我都有擔心過自己會唔會唔夠強，但係因為有大家咁好嘅隊友，所以我哋先可以贏到攞到今日呢個獎。首先我好多謝奧委會同埋我哋嘅3次總會提名我啦，令我有一個非常好嘅機會去參賽啦，仲拎埋銅牌啦！多謝其他隊友 carry 我啦，同埋包容我。多謝體院所有教練嘅對我哋嘅支持，佢哋令到我哋可以喺最好嘅狀態下比賽。最後啦，想多謝我屋企人啦，佢哋專登飛過嚟支持我比賽。咁其次，我想多謝我屋企人啦，日日都有 send message 俾我去鼓勵我同埋問下我啦。同埋我想多謝我爹哋媽咪同埋阿哥啦，一直好支持我去玩呢個運動啦。冇諗過前日就炒咗車啊，不過今日終於證明返自己啊！多謝。